Hello，大家好，我係 Max，今日帶大家去香港最大嘅瀑布群——梧桐寨瀑布群啊。一般我哋去呢梧桐寨呢都係去3-4個瀑嘅啫，咁但係其實梧桐寨係有7個高瀑布嘅。咁我哋今日呢就嚟一個深度遊，一次過行晒7條瀑布，仲探埋啲洞添。我哋而家先欣賞下7條瀑布先。咁去梧桐寨呢，通常都喺萬德苑度上去噶啦。咁行晒7條瀑布之後呢，我哋會兜另一邊落返嚟嘅，咁啊唔會行回頭路嘅。咁全程呢就8.7公里啦，咁爬升咗500幾米，用咗6個鐘頭嚟行嘅。咁梧桐寨呢度啲路呢都係比較崎嶇嘅，路面不平嘅，要手腳並用嘅，咁啊身手不宜啦。喺繼續介紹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撳埋隔離個鐘仔選擇全部。我哋喺大埔港鐵站出面嘅巴士總站呢，揾 64K 去元朗西嘅。咁啊搭20分鐘巴士呢，去到牛欄窩站落車啦。咁啊落車之後呢，調返轉行25米度呢，就嚟到呢個路口噶啦。咁見到呢個萬德苑嘅標誌呢，就跟住去就啱噶啦。呢條係馬路嚟嘅，所以記得睇下後面有冇車。我哋沿住馬路呢，向呢個梧桐寨村嘅方向行啦。咁嗰度呢，有啲好多路牌呢，就係話為己為人呢，行山人士要戴口罩嘅。咁沿途呢都有好多呢啲粉紅色嘅路牌呢，指示我哋去萬德苑嘅方向。咁呢，林錦公路嗰度呢，海拔呢就係80米度啦。咁我哋去到梧桐寨嘅入口呢，萬德苑呢大概就200米度啦，所以呢都有120米要爬嘅。咁我今次呢用行晒7條瀑布呢，用咗足足6個鐘頭啊。咁啊連埋搭車的話呢，真係7-8個鐘頭都嚟緊啦，所以呢記得早啲出發。沿途都幾多樹蔭，都幾舒服嘅。咁行到呢度呢，我哋跟住地下嘅指示呢，靠右行。咁行到呢個路口呢，我哋呢就靠住左邊啦，見住呢個萬德苑嘅方向繼續行。喺呢個路口呢，就靠右啦。行去萬德苑嘅路呢，大概只係行咗20零分鐘，但係唔知點解感覺呢就過得好耐喎。咁咧嚟到呢度，終於見到萬德苑嘅招牌啦。嗱，記住啊，只係招牌咋。之後呢，仲要行一段仔路呢，先可以見到呢個真正嘅萬德苑嘅。咁我哋終於嚟到萬德苑啦，隔籬呢就係梧桐寨嘅山徑嘅入口啦。咁亦都可以喺呢度買啲嘢補給下嘅。向前行咗10零米呢，已經見到一個好細型嘅瀑布啦，已經好多人喺度聚集噶咯。留意下路嘅右手邊有一件好重要嘅警示。此路段艱險難行啊！記得要帶齊裝備，仲要睇好天氣先好嚟。咁我覺得呢，開頭啲路都 OK 嘅，咁啊有好多樹蔭啦，又大又闊啦。咁但係後尾呢，井底瀑之後啲路呢就開始泥料啦。過咗主瀑之後啲路呢，更加要步步為營先去到啊！嗰度呢，真係成條石河咁樣，跟住又多水又濕又跣，所以呢，就好多人呢就會喺主瀑之後呢就沿噶啦，沿路走返出去。咁正所謂呢，上山容易落山難啊！咁沿路落返去呢，我覺得呢就比較麻煩啲。我個人呢就覺得呢，由主瀑之後上去散發瀑，跟住行另一條市井啲嘅落山呢，就比較容易啲嘅。咁我哋喺前面呢，見到有個路牌呢，咁就到咗呢個井底瀑啦，我哋要行左邊嗰邊落去望一望個井底瀑先。咁講返條路先，我哋由萬德苑嗰邊呢，行咗20分鐘就會去到呢個井底瀑啦。咁啊中間就爬升咗100幾米嘅。咁落去井底瀑呢條短短地嘅路呢，就已經令你體會到梧桐寨呢度點樣上山容易落山難啊！因為每一級呢都好大級嘅。咁啊落到嚟呢，真係超級多人嘅呢度。大家都行咗咁耐山先見到第一個瀑布，當然會喺呢度大丟下啦。咁留意下瀑布嘅右手邊呢，其實係一條路呢，可以上去上面嘅一個井底瀑嘅。咁
咁我哋呢就好幸運地呢遇到幾位姐姐呢幫我哋示範一下點樣喺上面行返落嚟嘅。咁留意下呢，除咗右邊有路之外呢，左邊呢其實紅色衫嗰位姐姐呢嗰條路呢都係可行嘅，直接就喺瀑布隔籬嘅石頭坐住落嚟呢，其實仲快啲添。其實右邊呢條路呢根本都唔係啲咩路嚟嘅，因為太狹窄啦，冇乜位俾你落腳啦。咁加上呢喺瀑布隔籬呢，咁啊又多水又潮濕呢，就生咗好多青苔啦，咁就其實好危險嘅呢條路。咁睇完姐姐行呢，都係時候睇下 Max 表演一下啲笨拙嘅新手啦。首先呢，就係要戴好你嘅手套，唔好俾啲石頭界親自己隻手先。跟住呢，我哋要遵從呢個3點不露嘅原則，唔係3點不動1點動嘅原則，即係話呢，雙手雙腳4個點計埋呢，有3個點係要保持平衡，保持唔喐，跟住淨係喐一個，慢慢嚟，確保每一步都穩打穩紮嘅。前面就係嗰個上面嗰個井底瀑啦，呢啲位呢，有啲樹根扶一扶呢，真係好好多。嚟到呢度嘅感覺都幾特別噶，畫面右手邊呢，就係下面井底瀑嗰啲人，咁我哋上到嚟呢度呢，就一個人都冇嘅，即係好似去酒樓飲茶開咗間 VIP 房咁樣，淨係得你一個喺度。呢個瀑呢，又比下面嗰個瀑呢高好多啦，咁啊比較壯觀啲，我覺得。留意下呢，畫面正中間嚿石上面呢，有啲前人留低嘅疊石頭喺度，都幾得意啊呢個。同埋呢，上到嚟之後呢，你先會覺得呢個先係真正嘅井底瀑，因為望上去呢，三邊都係崖壁嚟嘅，咁啊真係好似一個井底下面嘅感覺。咁喺呢度 happy 完呢，又係時候繼續上路啦。呢度附近呢，就完全冇路嘅，所以我哋呢，又要返去下面嗰個正常嘅井底瀑。咁呢，又要再爬一次頭先爬過嗰啲路啦。落去呢一程呢，我感覺呢，比上嚟呢一程呢難好多。啲落腳位呢，都有時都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咁我個 friend 呢，喺水嗰邊慢慢坐住落去呢，嗰邊真係會容易好多嘅。咁如果你想上嚟玩水嘅話呢，真係要認真考慮一下自己應唔應付到呢啲路面。呢一 part 呢，亦都係今日最麻煩、最難搞嘅攀爬部分。就算之後呢，數間去呢個龍鬚瀑呢，都唔夠呢度難。咁終於落返嚟啦，但係一落返嚟見到咁多人呢，就會覺得寧願辛苦啲上去上面嗰度呢，辛苦少少呢都係值得嘅。咁我哋係沿住啲石梯級呢，就上返去頭先分叉路嗰度啦。咁上到去前面嗰條路呢，就係我哋嚟嗰條路嚟嘅，所以我哋揀左邊呢條路，繼續行上去中瀑嗰度啊。咁行上去中瀑呢就好近嘅啫，大概都係4-5分鐘左右到噶啦。不過頭先喺井底瀑上嚟呢，就見到好多人帶住一家大細呢去玩呢，咁我覺得有啲奇怪，因為呢條呢根本就唔係合家歡路線嚟嘅。咁上到嚟呢，又見到一個分叉路啦，我哋揀左邊嗰條呢就去到中瀑噶啦，咁右邊嗰條呢就係繼續上去嘅。咁好快就嚟到中瀑呢度啦，中瀑呢度亦都係好多人嘅。咁同埋呢度呢，一眼望過去，全部都係着3點式嘅打卡嘅靚女。其實就好正常嘅，因為中瀑呢度呢有20米高，其實幾有氣勢嘅，好過下面井底瀑得5米啊。咁我哋呢睇完瀑布同埋靚女之後呢，就向呢個主瀑出發啦。沿路出返去喺岔路口揀左邊啦。咁去到主瀑之前呢，我哋仲會經過一個瀑布嘅彩虹瀑。咁中瀑去彩虹瀑呢，大概就要半個鐘頭啦，要爬升100米度，所以嚟唔同寨行呢都幾需要體力噶。不斷咁爬高啦，咁啊條路又比較窄啲啦，咁石級又比較大啲啦，咁啊不斷咁之字形上山呢都幾攰下嘅。上咗陣山又要落返山，好奇怪。咁行下呢，會好似去咗河邊咁樣嘅。咁前面左邊呢，會有一條路仔呢，可以落到個澗度嘅，不過其實入去都冇咩好睇。
係有幾嚿石俾你坐下休息下咁嘅啫。咁嚟緊前面呢度呢，就有個分岔路口啦。咁同之前都好似啦，左邊就係去彩虹瀑嘅，右邊呢就係繼續上去主瀑嘅。咁向前行多幾十米，啲好乾嘅河床呢，就到呢個彩虹瀑啦。咁彩虹瀑呢度呢，就環境好清幽啊，人又好少。咁唔同寨啲瀑布係咁樣嘅，你越上得高呢，就越少人，越唔出名又越少人啦。咁呢個彩虹瀑呢，係唔同寨7條瀑布入面呢，規模最細嗰一條嚟嘅。咁所以呢，我哋呢都好快就去主瀑嗰邊行啦。咁我哋行嗰日呢，仲落咗陣雨添嘅，所以呢，一陣啲石頭又更加濕滑啦。咁由彩虹瀑上主瀑呢，大概要爬升60零米啦。咁我哋就用咗20分鐘嘅。咁路上面呢，都係呢啲大石級啦。咁啊難就唔難嘅，不過就辛苦少少咯。咁偶然都會用手扶一扶嘅。咁上完一堆梯級之後呢，又開始有少少落山咯。咁喺去主瀑之前呢，就有個位呢，有少少難度嘅，就係呢度啦。嗰啲樓梯級呢，就比較窄啲啦，咁啊要扶一扶先落到去嘅。咁你睇到啦，個梯級比較窄啲啦，咁難就唔難嘅，扶住慢慢落就 OK 噶啦。咁地面有個箭嘴嘅，我哋跟住箭嘴咁去呢，就去到主瀑噶啦。咁其實沿路呢，其實都冇乜指示牌咯。係得啲牌呢喺度指住係主瀑啊、井底瀑啊，咁有個名，有中英文名咁樣，跟住就冇啦。沿途點樣行呢？其實一啲指示都冇嘅。咁好在呢，就係岔路又唔多啦呢度。咁其實跟住人行呢，都唔會迷路嘅呢度。咁喺就嚟到主瀑之前呢，就有個岔路嘅，一邊呢，就係去上去主瀑嘅看台，一邊就去主瀑嘅。咁主瀑呢度呢，就係最壯觀嗰條瀑布啦，有30米高嘅。落完雨之後，水量充足，氣勢澎湃啊！呢條瀑布，主瀑呢度呢，海拔450米，其實高過好多山嘅啦已經。瀑布嘅水源呢，來自四方山嘅，之後呢，會匯入林村河。呢度呢，亦係打卡熱點嚟嘅，咁好多人呢，就會喺呢度打完卡之後呢，就會沿路出返去噶啦。咁我哋呢，就會繼續上去上面嘅散發瀑，同埋另外2個隱藏嘅瀑布。唔同寨我之前已經嚟過2次啦，但係都冇去過嗰2個隱藏嘅瀑布。唔講可能唔知啊。唔同寨瀑布群呢，仲係香港4大自然奇景之一噶。咁我哋睇完主瀑呢，就向下一個瀑布進發啦，即係散發瀑。咁上去嘅路呢，就真係比較崎嶇啦。右邊嘅警告牌又有小心山洪啊，當心大石滾下啊！因為嚟緊呢段路呢，真係好崎嶇、好困難嘅。因為以前呢，曾經發生過山泥傾瀉，後尾收足咗呢，都係咁崎嶇。我而家行緊呢段路呢，啲石面全部都係濕嘅。呢段路呢，係橫跨咗一個好淺嘅河面嘅，不斷有水喺上面行落嚟嘅，所以係濕濕立立好鬼跣嘅，要小心。咁由主瀑上去散發瀑呢，大概就係用咗20零分鐘啦，爬升咗30米咁。咁呢段路呢，雖然就唔係好長咁，但係呢都要真係要小心咯，因為佢呢度呢，其實就好似一條石河咁樣嘅，每一嚿石呢都有機會會喐嘅。其實斜度都比較大，每一級都比較大級，所以呢最好用手扶一扶。我哋呢喺而家嘅畫面嘅右邊過嚟嘅，咁啊記得行上呢堆梯級，就唔好走咗去我哋後面嗰個樹林嗰度啦。嗰邊好似有路咁，其實就冇路嘅，所以記得上到嚟呢係轉右邊行呢啲好唔係路嘅梯級。咁沿住啲梯級上去呢，好快就會見到有個小窿喎前面。咁 Max 當然會入去望一望啦。咁其實入面呢就乜都冇嘅，就一個好矮好窄嘅窿，但係唔知有咩用。咁過咗個窿仔呢，好快就嚟到最後一個主要嘅瀑布啦，散發瀑。留意下畫面右邊嗰度呢，其實就係主瀑嘅頂嚟嘅，所以呢，千祈唔好跨嗰啲鐵欄出去影相啊，嗰度好危險噶。咁散發瀑呢度呢，地方就唔大啦，咁加上上嚟嘅路呢，比較困難啲，所以呢，人就唔多嘅。咁喺散發瀑嘅呢一潭池水下面呢，都揾到啲好得意嘅野生動物噶。咁啊，俾我發現咗一隻橙色嘅好鮮豔嘅，同埋呢一隻
有保護色嘅，應該係螺旋嚟嘅。咁佢係喺水底下面爬呢，好搞鬼個樣。咁散發布隔離呢度咁大個窿呢 Max 當然會好好奇咁走入去望一望啦。咁個窿呢都幾大幾闊嘅喎，其實唔使點樣烏低身都可以入到去啦。咁啊入面有兩個窿嘅，咁啊左邊呢就掘頭嘅，右邊呢望落去都係掘頭嘅。咁所以呢，我都好快就出返去啦。咁我哋呢，就而家就離開散發布，繼續上去啦。記得呢度係主瀑嘅頂嚟嘅，唔好跨過呢啲鐵欄出去啊！出咗去一線低，可能就飛咗幾十米落去主瀑嗰度噶啦。呢度以前曾經發生過致命意外噶。咁我哋呢，就繼續向上爬啦，向最後嘅兩個瀑布玉女瀑同埋龍鬚瀑啊。咁由散發瀑去玉女瀑呢，大概就爬升咗40米度啦。咁嚟到呢個路口呢，記得左邊呢就冇路嘅，我哋行右邊嗰度。咁好在呢，香港遠足路線用嘅 OpenStreetMap 呢，上面係有玉女瀑嗰條路嘅，就係呢個路口啦。咁啊，左邊呢有一條好隱約嘅路呢，嗰條路呢就可以去到玉女瀑噶啦。咁呢條路呢就唔係好明顯啦，亦都好窄啦，有少少暗斜向出面嘅，所以就小心啲。咁啊，路真係好窄啦，咁啊有啲石喺度啦，咁石呢又有啲淺淺地咁樣呢，所以其實真係要小心啲行，一步步咁嚟。咁行下呢，右邊有個窿喎，咁因為好狹窄啦，同埋隱約見到有一潭水喺度呢，咁所以就我用支自拍棍伸入去望一望就算啦。喺度講聲對唔住先，嗰啲手電筒呢唔係好夠力啊，影得唔係好清。我哋離開個洞繼續行啦。咁我哋再行前少少呢，就已經見到玉女瀑啦。咁呢條路呢已經非常之唔明顯啦，有時都要停低諗一諗究竟點樣行過去嘅。咁啊要踩住間邊嗰啲石頭呢，慢慢落去啦。每一級都好大級，同埋好多青苔啊嗰啲嘢都要小心啲。咁好在呢度呢都有啲樹根啊、植物啊捉下，咁就都應付到嘅。咁啊終於嚟到尾二嗰條瀑布啦，玉女瀑。咁玉女瀑個名點樣嚟嘅？你望下呢個瀑布嘅形狀呢，就知噶啦，即係同陽元石啊、陰元石嗰啲 friend 嚟嘅。咁呢個瀑布呢，真係比較陰柔啲，水量唔係好充足咁嘅感覺，氣勢呢就唔係好澎湃，但係呢就細水長流咯。咁正當我個 friend 呢喺度享受緊玉女瀑嘅泉水嘅時候呢，我就注意到呢對面山坡呢好似一級級咁樣嘅喎。咁我哋就會經過呢個斜坡呢，向上游嘅龍鬚瀑進發啦。咁你見啦，由玉女瀑上嚟呢幾級樓梯呢，真係要好小心。每一級俾你踩嘅位置呢，都唔係好多，不過上到去之後呢，就好好多啦。上到嚟呢，發覺啲石頭真係好奇怪嘅，好似俾人為分開一層層咁樣嘅。咁由玉女瀑去龍鬚瀑呢段路呢，其實真係冇路嘅，完全係 freestyle 嚟嘅，有你自由發揮啊！咁我哋嘅目標呢，就係向住呢個上游行嘅，咁大概行200米到啦。純粹講緊呢個地圖上面嘅水平距離啊。咁睇下我左手握住呢一棵嘢呢，上面有一條絲帶嘅，不過呢條陳年絲帶呢，都真係唔知幾時嘅。我估計呢，都好耐冇行山隊嚟呢度啦，呢度周圍附近都冇絲帶嘅，所以呢，喺度行呢，都真係靠自己嘅。咁喺啲石上面行嘅時候呢，就自己小心啲啦，因為都會跣嘅。咁我帶住疑惑同埋迷惘行咗一段路之後呢，我哋終於見到呢個龍鬚瀑啦。呢度附近呢幾棵樹呢都有啲紅色嘅，唔知係氣根定咩呢掛喺度。咁有啲流水嘅水量呢，都同下面玉女瀑嗰邊差唔多，都係比較細啲，我覺得。個水池都係比較細啊，所以我哋逗留咗一陣就走啦。我哋呢要沿路出返去玉女瀑啦，再沿路出返去頭先嗰個分岔路口嗰度。咁呢，唔好以為你10零分鐘之前行過嘅呢條路呢係冇難度喎，其實呢係會唔記得咗頭先行過啲咩路嘅。咁返嚟玉女瀑呢，我哋要行返去過去對面啦。咁呢幾位外國朋友喺度浸住泉水飲下啤酒，都幾寫意喎。咁
咁我哋就翻嚟頭先行過嘅狹窄小道呢，出返去頭先個岔路口啊。出返嚟之後呢，沿最右邊嗰條路行啦。我哋順利去晒7個瀑布，打晒卡之後呢，就要落山啦。咁途中呢，會穿過一啲廢屋嘅。咁之後啲路呢，都係啲好四正、好正式嘅山徑嚟嘅，所以都唔使戴手套啦。沿途亦都冇乜特別景點啊、風景啊咁樣嘅，所以呢，就請容許我踩行友咁樣講埋呢段。咁一路行呢，都係平路嚟嘅，冇乜上落嘅。咁一路直行呢，好快就會去到一個岔路口啦。左邊呢係繼續上大帽山山頂嘅，我哋一直向前行就啱噶啦。向前行就係呢個指住林錦公路北京瀑布嗰個牌啊。咁呢條路呢，都係啲好四正、好正式嘅路嚟嘅，好闊啦，好好行啦，冇岔路嘅，所以都唔會行錯嘅。缺點就係冇嘢睇啦。日落嘅時分，如果有氣有力嘅話呢，其實頭先嗰個路口上去大帽山睇日落呢，都係好正嘅。不過今日真係好攰啦，所以我哋落山。一路轉左轉右識咁樣行落山呢，行咗好耐呢，就會有啲疑惑，就係點解行咁耐都未到嘅？直頭行到我有啲懷疑人生添啊！咁而家少少時間，等我總結下今日嘅行程啦。咁7個瀑布呢，其實平時去開嗰4個呢，真係最靚嘅。玉女瀑同埋龍鬚瀑呢，我就覺得你睇咗當行咗算啦。咁彩虹瀑呢都值得一去嘅，自己去呢，人少少咁樣浸下水幾好嘅。井底瀑呢，我指上面嗰個呢，就真係有驚喜啲。最衰就係爬上去嗰段路太有挑戰性啦。翻嚟先，咁我哋落到嚟呢度呢，就係最開初經過嘅嗰個牌啦。咁所以我哋梗係向左行啦。呢度呢，一路行出去呢，就沿路出返去萬德苑嗰度啦。我講過啦，我哋今日呢係唔會行回頭路嘅。所以我哋今次呢係揀去穿過唔同寨村呢，靠右邊咁樣落去嘅。咁其實就算行返今朝嚟嗰條路呢，都冇所謂嘅。我行呢邊純粹係想試下其他嘅路。咁行呢邊呢，會經過唔同寨村嘅公廁嘅，但係個公廁好似而家係裝修緊。咁記得啦，你落到嚟村呢，其實就要戴翻個口罩噶啦，為人為己。咁同埋入得呢啲村呢，最好有支行山杖喺身邊啦。咁唔係一間可能好多野狗突然間走出嚟嘅。咁其實呢，一路行呢，就會去到林錦公路噶啦。咁我哋就會搭翻64K 翻返去大埔墟。咁我今日介紹就到呢度啦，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如果你覺得好睇嘅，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comment 啦。你哋嘅支持係我出片嘅原動力嚟噶。下次再見啦，拜拜。